而家咧眼前見到嘅係青山公路，屯門青山公路，跟住對面係三聖啦，會有見到少少海景，呢度係個山啦。跟住咸豐園、錦輝花園，樓下會見到啲球場。好啦，呢一度係置樂嘅龍城花園。大家好，我係 Tommy 啊。今日咧帶大家嚟到置樂區。置樂區咧其實俾人嘅印象係咧呢個區份咧冇鐵路啦。講咗20幾年會係輕鐵啦，又話會駁去呢一個荃灣咁樣。嗱呢啲咧都係已經過去咗㗎啦，唔會發生㗎啦。咁咧置樂區咧其實有好多客會覺得超級唔方便嘅，原因係佢一定要駁巴士翻出去市中心。咁如果你行嘅話點算咧？你過咗置樂麥當勞嗰度，再行條隧道上翻新都華都穿翻市中心，再翻去西鐵站，講緊呢一度大概20分鐘嘅路程。又或者你可以搭車翻過去屯門市中心，咁就會方便啲、輕鬆啲、舒服啲。但係咁講，有好多客咧成日都會話嘅，置樂區，又唔方便又舊又殘咁樣。我今日要扭轉你嘅思想，因為我今日帶俾你睇呢一個單位咧，係置樂區最新嘅二手屋苑。呢一個屋苑係龍城花園，2000年嘅時候正式落成，佢有3座樓。咁今日咧帶大家睇嘅單位係一座高層嘅 A 室單位。剛才我哋都已經見到個景觀㗎啦。呢一個單位方向就正南啊。咁我哋望下個單位先，實用面積會係479尺。咁而家眼前見到呢一度，其實就係單位嘅客廳啦。因為咧呢一個間隔咧，佢係一個長方形嘅客房廳嚟嘅。單位門口喺呢個位置，入咗嚟之後，呢度會有一幅固定嘅牆身。牆身入邊咧，你係可以下邊做鞋櫃啦，上邊做一啲置物嘅收納空間嘅，擺好多嘢㗎啦，飾物啊、櫃啊，所有嘢係可以擺晒喺呢一度嘅。咁至於客廳嗰方面咧，客廳就係呢一個位置啦，主要係望翻去青山公路嗰邊啦。咁電視機線咧，目前就淨係得呢一個位置。咁即係如果咧你坐喺梳化嘅位置望過去睇電視，就會係咁嘅視覺。咁你左手邊就係望翻屯門公路啦，前面就可以做一個電視櫃，咁由底做到頂都得嘅。咁梳化咧，你可以擺大啲啦，因為梳化幅牆咧都幾闊嘅。如果你係奢侈啲嘅，你要做3座位加個 L， 係啦，呢一個間隔都做到俾你。咁跟住我哋睇下飯廳嘅空間。咁飯廳嘅空間咧，通常就淨係喺呢個位置擺張4人固定餐台就算㗎啦。咁就後邊2張凳，前面2張凳咁樣。打開門之後咧，呢一個位置係條走廊嚟嘅。倘若你好似我咁講，呢一度做咗個櫃嘅話，呢度食飯台，咁你呢條就係你嘅爐啦，得唔得？跟住我哋去睇下個廚房先。廚房咧就係原裝交樓標準啦，但係咧你會見到呢一個窿係冇矮啊。其實呢個位咧本身係可以擺雪櫃嘅，咁但係而家新式嘅雪櫃咧，閒閒地都1.6米、1.7米、1.8㗎嘛。咁呢一度嘅話，你就真係要做嘅話，就拆咗上面呢個櫃，或者你重新做個全櫃。嗱，瓷磚瓦仔我覺得可以保留嘅，你最多就係揾師傅重新做個組全櫃就已經好好用㗎啦。咁咧呢一度擺完雪櫃之後咧，成個台面嘅備餐區係非常之多。而家白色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就係你嘅煮食爐，業主佢拆咗，所以揾嘢封住咗嘅。上邊就會係個抽油煙機啦。咁啊挨住窗嘅位置咧，就會係個洗手盆。下邊呢個窿咧係擺洗衣機嘅。再隔離本身就應該係微波爐嘅區域啦。咁之後咧，全組嘅全櫃其實你擺碗碗碟碟嗰啲都好足夠㗎啦，非常之夠位。咁插蘇掣咧，佢都全部都齊嘅。咁你可能喺呢啲位擺電飯煲啊、水煲，咁啊煮嘢食準備嗰啲材料咧就擺晒喺呢一度，因為你個雪櫃喺呢個位啊嘛，打開門之後就擺晒啲材料喺呢一度，可能解凍啊或者係配料啊、醃製啊咁喺呢度做咯。咁所以其實廚房嘅台面我覺得好舒服嘅，因為佢雖然你感覺上好細，企到嘅人唔多，但係備餐區好足夠，因為呢度一邊呢邊有一邊 ，OK。咁啊廚房我哋都睇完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入去主人房啊，或者係廁所嗰邊。走廊咧得呢一度，呢條係成個單位嘅走廊嚟嘅。咁左右兩邊係客房同埋主人房啦。我哋先睇咗廁所先。廁所咧，你會見到個洗手盆，上邊係個鏡櫃啦。咁啊，舊樓咧有個好處嘅，廁所有窗。跟住咧，仲會有個坐廁啦，後邊就會係浴缸。咁
咁呢個單位咧，我問咗業主㗎，其實而家佢交嘅管理費咧，1,800蚊左右有找啦。咁啊，圍翻大概3.8一尺嘅。跟住我哋嚟到睡房，呢個單位睡房咧，我會覺得係床就一定係要向呢邊咁擺啦。呢度係擺床，咁啊窗台嗰度就由佢咯，你可能擺下啲公仔咯。景觀都係一樣向南咯，同客廳個景係一模一樣嘅。咁跟住呢度就會係擺衣櫃。至於中間呢個窗咧，你唔好封咗佢喎，因為如果他日你要更換個分體式冷氣機嘅話咧，你要喺呢個窗出邊做，你嘅膽喺呢個窗出邊。至於呢間房咧係用窗口式嘅，咁出邊呢個膽係邊個㗎？你個廳嘅，咁所以你前邊最多係擺張台咯，係啊。咁啊呢間係細房 ，OK 啦。咁跟住我哋過埋去單位個主人房睇下。再入嚟呢個係單位嘅主人房，點講咧？個房嘅 size 好大，講真好舒服。我要做3邊臥床，擺喺呢一度做張床，左右兩邊床頭櫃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年長嘅長輩喺呢一度瞓覺嘅話，上落床肯定唔使擔心，唔需要爬過你嘅另一半。但係有一個問題，我覺得係存在嘅，因為呢一個係主人房嚟㗎嘛。個窗喺呢一度，得呢個窗，你嘅採光度一定唔夠先啦。呢個第一，第二，有啲人咧會唔係比較中意開窗嘅，由於個原因係因為你呢一度係望住個天井，呢度係隔離屋個廁所，呢度係你間屋個廁所。即係我唔知啊，你開窗會唔會聞到味？我唔知啊。但係如果我唔會開咯，係啦，我會封咗佢算數咯。咁上邊係個分體式冷氣機。咁剛才我哋係咪講緊話嗰個房個窗咧咩嚟嘅？就係呢一部機咯，係啦，就係呢一部。咁啊，至於呢間房嘅衣櫃擺喺邊咧，都係一入口呢一度啦。咁床擺中間，呢邊可能做一啲台啊、飾物啊、書櫃啊之類啦。嗰邊係衣櫃，或者係調翻轉都得，隨你哋啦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咧，其實我哋都大概睇完啦。龍城花園嘅一座高層 A 室，實用面積咧479尺，係一間2房單位啦。咁啊，剛才片頭我都講咗㗎啦。好多人都係比較覺得一樣嘢，龍城花園或者係這樣置樂區係比較唔方便嘅。又或者有啲客嚟到置樂區，好舊嗰啲樓，因為咧置樂區有咩樓咧？怡豐園啦，最近嘅。跟住就會係麥當勞隔離嘅置樂花園啦、恒順園、冠峰園、錦輝花園，跟住就彩華啊、龍城花園，仲有咩啊？錦輝花園，仲有呢一個海德，係啦，海德花園、恒豐園呢啲係啦。但係咧，如果我要數比較新嘅樓啦，其實成個置樂區咧，淨係得怡豐園同埋龍城花園係新嘅。怡豐園1997年落成，呢一度2000年落成。咁如果其他屋苑點樣咧？講緊30幾年㗎啦，有啲要維修啊，或者係比較舊啲啦，再樓底又可能冇咁高啦。咁呢度係其中一個要考慮嘅因素。但係有一樣嘢，置樂區係其他區份全部俾唔到買家或者用家嘅感受嘅，就係你間屋非常之大間。我如果要揾450零尺，或者係揾3房，我要700幾尺。嗱，700幾尺咧，屯門淨係得 Novoland或者係卓爾居、龍門先有嘅，其他全部係講緊400幾尺已經係講緊3房套房啊嚇。所以如果你要揾700幾尺嘅話咧，我想要樓價平少少得置樂區，或者我要大2房嘅單位，我要可能挨住500尺。出邊有冇？有，唔多屋苑，全部都係單棟樓為主。明賢居啊，以令南庭啊，維景閣啊，景豐豪庭、卓爾居、龍門呢啲啦。咁我要平嘅點啊？龍城花園呢間屋479尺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個單位一放低咗鎖匙，業主個價錢咧，我打咗影片嘅左上角，我問過嘅，有得傾，唔係話好硬淨嘅。所以如果你想揾緊呢一類型嘅單位咧，記得打電話俾我。咁呢一個單位我哋都介紹完啦。咁如果你有興趣揾樓嘅話咧，喺我影片下邊撳資訊欄 click 咗入去，你會見到我個 WhatsApp 直接連結。咁你就可以直接同佢對話，到時我可以介紹你或者帶你睇呢個單位。好啦，下一集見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